escrow 咧其實係中介行，咁咧我哋記得咧中介行其實即係叫中立啲咁樣啦嚇，例如話佢係一個 seller，你係一個 buyer，你攞咗佢間屋翻嚟嘅時候咧，咁佢中介行咧就做中間人，佢又會聽佢話，又會聽你話嘅。咁佢點樣解決問題咧？就係、我哋 escrow 咧，同埋 title company 其實咧係兩組嚟嘅，其實應該兩個 department 嚟嘅。title company 咧就會去揾嗰個 title 個 search， 即係好似頭先我哋咁樣啦，睇下究竟嗰間屋係咪真係 elderly 咁樣。咁如果唔係嘅時候，就要去 file 一啲叫 quiet title action 咧，係清咗佢，即係話喂搞清楚個名係對嘅。如果係有問題係點咧？嗱，同埋佢有啲咩 policy？咩叫 type of policy 咧？保險嘅種類咧就話，如果個 title 係有問題，咁咧佢就會即係清理佢啦。但係買有兩種保險，一種咧就即係話係如果 title 有問題，咁咧佢就包呢個 standard嘅叫 California CLTA。另外一種咧就係即係保得多啲嘅叫 ALTA。叫 American Land Title，American 係大過加州嘅，因為你知 American 即係美國啦，加州都係一個州啫。咁但係佢哋呢啲 title 咧 insurance 係唔包政府嘅嘢，即係例如話政府告佢 ，sorry 唔包，鬆零轉咗唔包。咁所以咧，即係呢啲 title 公司嗰個 insurance 咧係淨係保嗰個名有錯啊，大致上係咁嘅啫。咁屋咧裏邊原來有幾種 insurance 喎，有一啲例如話火險。咁係保佢一路枕住落嚟，如果燒咗就有得保，係唔係同 title insurance 係無關嘅？title insurance 係保好少嘢，就係話保 make sure 個名係對咁樣嘅啫，幾百蚊咁就冇咗啦。咁嗱 escrow 係咩嚟咧？佢淨係保啱啱嗰段時間交換嗰段時間㗎嘛，係咪？係啦。嗰段時間㗎嘛。係啊，但係如果你一路有俾 title insurance 嘅話，咁因為 title insurance 係每個月要俾㗎嘛。咁咪一路枕住落去都有保咯，因為我哋有個叫 PITI 啊嘛，唔係 one time deal 嚟㗎。哦。有個叫 PITI， 即係我哋俾供緊樓嗰陣時供緊啲咩？本金 P principal 利息 interest，T tax 同埋 I 稅咯。咁所以我哋一路供緊個 title insurance， 如果你係 pay off 咗嘅話，你可以唔要㗎。嗱 principal。本金 interest 呢個字咧係解利息啊，但係咧我哋記得咧，如果係講緊屋嘅時候咧，就係個 share 啦，就係有份量啦。呢個咧就係講緊屋嘅。如果屋嘅時候咧，呢個 principal 可能係講個人都未定喎，客人啊嘛，都係咁算嘅啫喎。咁而跟住 interest tax 呢個就係稅咯。而最後咧，呢個就係乜嘢啊？insurance， 我哋呢度嗰個係咩 insurance 啊？你話 title insurance？ 唔係，其實呢個係 fire insurance 嚟㗎。哦，唔係 house insurance 咯。house insurance。應該係咯，係啊。嗰個 title insurance 要。係啊 ，sorry 講錯咗 ，title insurance 就一次嘅啫。係咯。係啊 ，title insurance 一次。咁呢度咧，嗱跟住咧就 officer 啦，個 officer 係好中立㗎。即係呢度咧 escrow officer 或者 holder or agent，佢 escrow instruction 咧就係話，如果你係有啲指示叫個 escrow 做，咁我咪去做咯。咁佢係 follow 嗰個 condition and terms in the purchase agreement 嘅，個 purchase agreement 話7日之後嗰個 loan 就要過錢㗎啦，咁佢咪 follow 啲 instruction 咯。跟住咧就係 prelim title report。prelim title report 咧就係有一個報告咧，佢就講而家間屋有冇爭人錢啊，有冇 easement 啊咁嗰啲。咁 prelim 係乜嘢啊？唔知開頭。係咯，開頭咯，初段咯。我哋有冇一個叫 prelim public report？ 好似冇睇過喺呢度。頭先有講過嘛？有 subdivision 嘛，一個地分開兩份。哦，嗰個係 final public report。prelim public report 有效期幾耐啊？1年。final 咧？5年係啦。係啊，嗰個我有寫。咁啊，跟住咧 beneficiary statement 啊，佢 beneficiary statement 咧其實就係呢個咯，就係當你 closing 完咗分頂去咗嗰陣時，就出一個叫 closing statement 啊。balance of the
咁 beneficiary 其實咧就係個銀行嚟嘅，因為佢賺你嘅息咧有 benefit。咁你記唔記得我哋頭先有3個 document 係 HOA 一定要 request 㗎？邊3個 document 啊？CC&R 係咯 financial statement 係啦。CC&R 第一個 C 係咩？Covenant 係啦 ，covenant 咧就係咁串，記得唔該？COVENANT。第二個 C 咧？condition 條件啊。第3個咧 ？restriction 咧就要分開公共 public 同埋 private 咁樣咯。public 嗰啲 restriction 其實聰明就係你啦。所以你見咧成日咧噏埋晒啲嘢咧，全部都係你又關我，我又關你咁樣咁聰明啊咁，即係 publicly 係 restrict 咗佢唔可以例如話間屋企高過乜矮過萬咁。呢度就係、例如話 prorated 咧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如果係 seller 俾嘅就 seller 俾咗佢 ，owner 俾嘅就 owner 俾，同埋 prorated 好多時意思咧係30日係為1個月，2月有幾多日嘅通常？28，咁但係我哋當30，12月係幾多日㗎通常？31，我哋當幾多日啊？30，所以1年咧我係有幾多日啊？原先係365啊，而家30乘12係啦，所以就需要360日啦。除翻出嚟嗰啲數咧，全部都係360嘅。咁同埋呢度咧，我哋又要記得一樣嘢，房租同埋嗰個叫做 property tax。房租係有啲唔同啊。究竟我哋係房租係住咗先俾啊，抑或俾咗先住？你俾 deposit 啦。係啊，俾 deposit 啦，但係假設我哋8月1號交嘅租係交7月㗎，抑或交8月㗎？俾咗錢先住㗎嘛，係啊。咁所以咧，房租咧，我哋咧係叫 pay in advance。我哋咁記啊。係啦。咁原來咧 property tax 咧，我哋咧就係、用咗住咗先俾嘅。咁我哋咧原來有一個字叫 in arrear。好啊。你閂埋個門咯。嚇！出面鎖埋佢，鎖住佢啊！同埋你啲嘢仲喺出邊㗎。我唔係鎖住大門啫嘛。哦。唔緊要。我出邊啲嘢唔緊要。